喂，講下你嘅機動不孝子2，機動不孝子，閃光之不孝子2，閃光之不孝子2，係啦，色善的魔女啊，佢有個色字，我諗住好撚多色，係啦，色善的魔女以為有個色字啊，應該會有色善點解啊？好多有 S 係佢有個部隊嘅名嚟嘅，係啊。閃光凱撒衛2啊，等咗好耐咯喎，呢套都哇4年啦，係啊，係咯。嗱，我知道，但係唔趕嘅，其實唔係咁心急，真心。因為咧，我只能夠講一樣嘢，如果啊大家嫌啊呢個 G-Crux 太過低 B， 係啦，小朋友或者大家成日屌㗎嘛，又話有啲創戰記啊，或者水星之魔女好低 B 嘛。即係你哋覺得啊？喂而家啦，質撚爆你啊！而家國力文氣，你班開心啦而家。聽唔清楚啊，個聲有少少差。唔係，我幫你補充一下先，就係話，喂，而家你之前嫌G-Class 咧太多低 B 仔情節啊，或者係幼稚一滯啊嗰啲咧，咁。呢個凱撒衛就係全成人向、政治向，全部都係成人文氣。你滿足啦，你爆你老母啊！你要政治啊嘛，你要大個仔啊嘛。而家呢套戲有95%都係講嘢，你開心啦。即係唔使旨意見到高達啦。係啊。並唔係機動戰士，係所以佢就係叫凱撒，講嘢的凱撒衛2啊。係啊，講真，佢仲要咧，你知道咧，其實咧默戲都係好睇噶嘛，係嘛？12怒漢都可以高潮迭起噶，或者係唔好講到咁撚舊啦，講真哥斯拉啲可以人獸噶，係完全唔同呢套嘅，完全聽唔到你講，好激動啊，好激動啊，完全唔同你話呢套，完全都係講。係啦，而佢講啲嘢咧係好生活嘅，佢唔係真係好正正經經咁樣去講一啲部署啊，講一啲嗰個政治嘅角力啊，或者係啲勢力之間嘅勾心鬥角啊，但係你係聽唔明㗎。其實第一集都已經好難，即係難消化，即係門檻算高㗎啦噃。唔係，但係你第一集你起碼都知道啊，阿芝治啊同阿斯朗啊係有路啊嘛，同埋阿凱撒衛，同埋凱撒衛有啲心結，然後咧又芝治啊成日勾引佢，你都起碼知呢啲嘢係咪先？係啊，係唔知啊，唔知道你都起碼呢，但係今次呢集真係冇啊！真係完全唔知佢講咩。咁今集係主軸係講咩咧？而家好少少。喂，係嚇，因為上一集就係其實就係即係鋪陳，即係究竟個革命黨係邊個咧？即係而家個再去到凱撒衛嗰個時代嘅聯邦政府又腐敗啊，又呢又老啦，又乜閪啦咁樣。咁有一個組織，有個革命組織就係啦，就想咁啊有個。係啦，即係有個係啦精神領袖，咁好神秘咁啊！最後唔怕劇透定唔劇透啊？即係總之就揭露咗身份啦，即係阿凱撒衛就會揭露呢條撚樣係邊個咧咁樣，係啦。咁第二集嘅主軸係咩咧？個主軸就係一樣，冇推進到，係啦。因為咧，繼續聯邦政府又喺度查啊，究竟邊撚個係馬法西咧？係啦，一樣噶，都係唔撚知噶。唔係喎，但係上一集個尾已經馬法西嗰邊組織就已經好，我哋要行動啦。佢哋行動咗啲乜嘢咧？佢哋行動，喂，我嗱，不如咁啦。我雖然呢套其實咧，大家如果有玩 G Generation 咧，都知道晒噶啦，係嘛？嚇！咁咧總之咧。好啦，搞笑嘅。你記唔記得上一集係有啲人假扮阿馬法蒂噶嘛？係。佢而家嗰啲人咧，阿凱撒衛終於同嗰啲人接觸到啦。咁佢又用嗰啲無牌貨咧去做，即係無牌貨去同嗰啲無牌貨合作啊。
係啊。咁然後就去打鳩聯邦軍啦，揾佢哋做利咁樣啦，類似係咁啦。咁咧，但係咧，其實咧，真係好似你睇緊而家嗰啲伊朗嗰啲喺度打鳩美軍嗰啲，即係用一啲遊擊隊用咗啲遊擊隊喺個機場嗰度用肉身射火箭炮打鳩㗎運輸機嗰啲啊！你唔使知睇《機動戰士》啊，即係而家係軍事，即係地緣政治嘅軍事電影啊！係啊，跟住有好多嗰啲凱薩衛喺嗰個艦上邊，即係終於有翻佢嗰邊陣營嘅描寫啊，係啊。咁咧，跟住又佢仲要好生活嘅喎，講佢哋喺個艦上面喺度商議啲戰略啊，然後又喺度講話阿芝治係點樣係咪一個即係關鍵人物咧？因為咧有樣好得意嘅，就係聯邦軍嗰邊啊，即係阿斯朗嗰邊啊，係啊。我都唔記得成日都個名，好撚似斯朗嗰條友啦。係啊，阿斯朗咧就好撚中意支持噶嘛，咁啊成日帶住佢喺身邊啦。咁你知啊，咁你軍人嚟噶嘛，咁啲人就覺得哇，屌你成日帶隻雞喺個身邊，屌你成何體統咧，係咪啊？咁然後嗰樣嘢就係咧，但係咧原來支持因為係新類型人嚟噶嘛，咁你有啲位咧就 firm 咗啦，firm 咗佢係啦已經，今集有都唔係 firm 咗噶啦 ，firm 咗啦。OK， 有個聲啦。當然啦，唔係佢冇嘅，但係佢嗰啲行為係新類型人嚟㗎，即係佢有啲位咧係有嗱講真，有啲位係幾好睇嘅，即係例如咩咧？就係例如揸死我就唔記得嗰隻叫好撚難讀嗰個名咧，即係阿肥鵝啊，我哋打豬招嗰隻叫肥鵝，肥鵝嗰個駕駛員，佢喺好遠嗰度。對面山嗰度揸住個望遠鏡望偷窺阿芝治啊！阿芝治都可以，哇！邊個啤我咁樣一眼睄過嚟嘅，即係你明唔明嗰啲啊？係啊，即係咁都唔係新類型人啊！咁呢個色色的魔女係咪真係就係芝治啊？係啊，冇錯啊！因為咧講緊咧，大家都喺度質疑緊點解有隻雞喺個戰艦上面啦，係嘛？咁然後咧。有幾個位就係話，哇！呢個支持好撚勁喎，即係預知到有人伏擊佢哋咯，即係就話呢個哇！即刻成班軍官咧就當佢神咁拜，喂！支持嚟緊六合彩號碼開咩啊？咁嗰啲雷達，即係就係啦，就當佢雷達咁用，即係就話喂，幫我哋感應下馬法提嗰個基地喺邊撚度啦。咁樣然後就聽好似阿支持又變撚咗好似孔明咁樣，然後就。帶成班軍隊跟住阿芝治向東一直行就見到㗎啦。佢即係類似呢啲咁嗱再來㗎咯喎，即係佢呢個係嗱再來喎。係啊，咁但係咧嗱，你聽到我係咪好完整咁講咗件事發生嘅時候？係啊。但係呢度咧，其實咧已經係條片最後嗰半個鐘頭嚟㗎啦。係啊，你睇我哋幾離譜啊！咁頭一個鐘係演緊啲咩咧？